集帶大家去下一個日本有錢地區啊！我去嗰度做咩呢？唔通買嘢？應該唔係，同大家講下國際婚姻，仲有好似喺動漫走出嚟咁樣嘅貴婦。我哋即刻開始今集小事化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程雅韻。歡迎大家收聽小事化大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第19集曾經提過 Seminar Semi 呢個堂呢？就係嗰個做小組研究一齊做 project 嗰個堂啊。如果大家唔記得或者從來都冇聽過嘅話，可以去翻 Apple Podcast、YouTube 仲有 Spotify 度聽翻嘅。同大家重溫翻我哋 Seminar 呢組。有一個生得好似三浦春馬咁嘅同學嘅，另外同組仲有一個上海同學。我哋當時研究嘅題目就係國際婚姻，咁做 group project， 當然唔少得做下訪問啦。咁啱啱好 Seminar 呢個老師就介紹咗一位校友俾我哋認識。呢位校友就係嚟自內蒙古嘅一個女仔，嫁咗俾一個日本人。而家長住喺東京。我仲記得嗰日，我同呢位上海同學一齊去到佢屋企附近嘅一間 coffee shop 度做訪問。嗱，老實講，如果你而家要我喺度逐句逐句講翻訪問嘅內容呢，我諗大家應該會悶到瞓着覺噶啦。咁倒不如講下一啲 project 以外，我覺得幾有趣嘅文化小觀察同埋小趣事啦。唔知大家收聽緊嘅咁多位對東京嘅樓價有冇認識呢？識嘅話歡迎隨時 DM 我，唔識唔緊要。如果大家去過東京，大家覺得邊一區係屬於最貴最高尚呢？係噶啦，差唔多啦。我相信大家都估到噶啦。呢位太太就住喺港區。港區就有台場巨型高達嗰個地方啊。係啊，如果大家呢以前有跟過嗰啲東咩遊旅行團嘅話呢，一定有去過台場噶。咁即係一定有經過嗰度附近影過相啦。呢一區呢真係有好多名人明星住噶，所以如果下次大家去嗰邊旅行啊、行街咁啊，都隨時有機會遇到明星噶。講翻正題先。我覺得嗰日訪問最大嘅意外收穫，即係最有趣嘅彩蛋，我覺得就係一齊陪呢位太太等校巴接佢呢個仔放學啊。係咪聽落有啲無厘頭呢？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幾好嘅文化體驗嚟㗎。咁我哋到咗接送地點之後啦，咁其實已經有幾位日本太太已經喺度等緊㗎啦。都話噶啦，有錢地區嘅太太打扮真係唔同啲噶，真係有少少貴婦嘅感覺。但係同佢哋打招呼嗰陣就冇話特別好熱情嘅，只係一個淡淡嘅微笑點頭咁樣啦。令我諗翻起邊一個呢？有少少似蠟筆小新入面風間同學嘅媽媽咁啊。唔知咁樣形容會唔會幾貼切呢？接完個小朋友之後啦，我就問呢位內蒙古太太，我問佢同嗰啲家長相處得都 OK 嘛？佢就淡淡然咁講咗句都 OK 噶。唔知點解我聽完都覺得替佢抹咗一額汗啊！喺有錢區嗰度同啲有錢媽媽。真係要有啲社交手腕先得噶。咁講翻佢個仔仔先啦，其實真係超級有禮貌、超級乖嘅。佢一見到我哋呢，就用日文同我哋打招呼啦。咁然後冇耐呢，就開始同佢媽媽講普通話，咁亦都有同我哋講下普通話咁啦。佢媽媽就同我哋講話喺屋企都會同佢試下用普通話溝通咁樣嘅。我覺得。係咪亞洲嘅小朋友其實都差唔多呢？
放咗學之後，除咗做功課之外，就應該係上下興趣班啦。所以呢位小朋友都會去下樂團練習音樂，偶然間都會去下國立劇場度表演嘅。咁啊，除此之外，呢位日本太太仲同我哋透露，佢哋就唔係同老爺奶奶一齊住嘅，不過就住喺隔籬屋。如果對日本文化有啲熟悉嘅聽眾，應該都會知道，好多時候呢，日本長子就算結咗婚都好啦，一般嚟講都會成家係會同父母居住嘅。咁我覺得而家佢哋呢個狀態都幾好啊！如果有需要嘅時候，又可以叫老爺奶奶喺隔籬屋幫手湊下個小朋友。咁家訪完咗之後，就搭車回程返宿舍啦。沿途呢，就見到東京鐵塔，係啊，東京鐵塔都係喺比較高尚住宅區嘅範圍嘅。今集小事化大就嚟到呢度，下一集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有趣嘅日本留學嘅所見所聞。大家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ubscribe。我係程亞韻，我哋下集小事化大再見，拜拜。